哦，小燕姐姐啊，我呢就有件事啊，想同你傾下噶。咩事？啊，我依家嘅心啊好難受啊，因為我老公啊，佢話要同我嚟喎，但係你點解知嘛，要嚟啊？我個女先得3歲，我唔想嚟噶。點解唔想嚟啫？咩事啫？其實係咁噶啊，其實呢就係一個意外。點講呢？即係我2個月之前啊，我同我一個朋友呢就去咗雲南嗰度旅遊噶。點解要去旅遊啊？點解去旅遊啊？咁啊，即係因為我個朋友嘛，佢就經歷咗一啲好唔開心嘅事啊，佢就得咩事啊？咗嗰個，佢就得咗少少累症啊嘛，嗰個朋友佢就咪叫我陪佢出去散下心咁咯。哇！係咁噶，咁就我想問下你咧，你有冇生孫嘅？咩啊？我話你話聲都成60歲啊，你話你個女先至3歲？ 60歲，小袁姐姐有冇搞錯？我有冇咁老啊？唔係啊，姐姐，我真係聽你把聲音有60歲啊！你話俾我知你個女3歲咧，我有啲難受。係直播間嗰啲人講你嘅，唔關我事噶。哦，直播間嗰啲咩人嚟㗎？你好，阿 Lori 姐姐。係啊，我把聲咧就有啲沙聲係咁噶。你沙聲，人哋真係把聲係咁樣啊？我把聲係咁噶，即係我今年先40歲噶咋，咁我個仔就你40歲噶啦？係啊，我40歲，我個仔咧就讀緊大學，咁我呢個女先3歲啊嘛。你聽唔聽得到噶？聽唔聽得到啊？人哋話你個孫3歲啊，嗰啲人咧亂笠嘅吓，唔好意思啊，你繼續講啊。哦，話我個孫3歲又唔係啊，我個女3歲咋。哦，唔好意思啊，姐姐。咁點樣啊？咁就因為咁噶嘛，我個朋友佢得咗個焦慮症嘛，咁啊嚴重，咁佢咪叫我陪佢出去散下心咁咯。好唔好玩啊？唉，好玩。咁佢得咗焦慮症，我又心又同情佢係嘛，咁因為咧我老公嘛，佢又經常出差噶。哦，多謝 Larry。咁我屋企咪就得我同我奶奶咯，係嘛？咁我個女咧就。因為我個女已經3歲啦，咁我奶奶啊個身體平時都幾好噶，咁所以呢，我咪就將我個女啦就俾我奶奶照顧咯喺屋企咯。咁小袁姐姐你知嘛？其實我只係諗住出去玩5到7日嘅啫，係嘛？我覺得應該冇咩邊個出問題錢啊？5到7日啲費用？費用就係我個朋友啊。哦，你個朋友咁大方嘅，好有錢嘅。係啊，我個朋友佢有米噶。因為我諗住佢又有焦慮症，咁咪陪下佢咯，定係諗唔開。我想問下你哋咧，同一間房定係分開房嘅？咁就唔係同一間房嘅，分開噶。哦，佢要你陪嘅咩？佢得你一個好朋友咋？咁我就唔知佢有幾多朋友啦，反正佢就叫我咯，哦，叫我咪就去陪下佢咯。諗住佢又得咗個焦慮症啊，好嚴重啊。哦。咁都幾慘喎，你嗰個朋友。係啊，咁又成日諗唔開嘛，我又要多謝你啊，Larry。開導下佢咁。小燕姐姐你唔知噶咯，我講你聽下，我點知喎？我諗住會冇咩問題噶嘛，我諗住去個5、7日啫，我奶奶身體又平時都冇咩噶。哦，多謝感恩心。我出咗去之後嘅第3日啊，你唔知啊，我奶奶突然間啊就發生咗嗰個心梗喺屋企過咗身啊。哦。其實咧呢個咪就係佢打電話叫你返嚟定係點樣啊？咁係噶，其實我奶奶都唔知道佢突然間嘅，其實咧呢啲係咪一個意外？你話係咪啊？咁我諗住我奶奶佢先得60幾歲嘅啫，平時都冇咩事，佢唔會主動打電話俾我噶。哦，所以你一直都唔知道佢死咗？係，我唔知噶，平時咁我唔知噶嘛。咁點知我冇諗咁多噶嘛，係咪？我冇諗咁多，平時都冇咩事，點知道喎？我出咗去第5日咯喎，我個姑仔就打電話過嚟俾我，佢話我先知道我奶奶過咗身噶，你知唔知啊？佢話啱好佢打電話俾我奶奶，佢冇聽。跟住第2個又打電話，都冇聽，然之後佢就發現唔對路啦，就過去敲門啦，冇人開門啦。
咁你個女咧？你個女點啊？你個女係邊個湊啊？你奶奶湊，咁你個女點啊？哎呀，我嘅奶奶，我個女就喺間屋嗰度咯，跟住咪就我姑仔佢就揾人開鎖，揾嗰啲開鎖嘅人去開門，咁就睇到我奶奶佢就冧喺地下嗰度。你真難過定係假難過？講真嘅喎。我個女，我同我個女，我2日都冇食嘢啦。咁我個女就有啲脱水同埋發燒，就送咗去醫院嗰度救。小燕姐姐，其實啊，我個心入邊係好內疚噶。我都唔知你真喊定係假喊嘅，你個心內疚。我個心係好內疚嘅，你唔知。但我聽唔得出你撕心裂肺嘅嗰個喊聲同埋難受聲，我淨係覺得咧，你喺度咧流住鱷魚嘅眼淚。你啲你係咪打緊你自己，逼你自己流緊眼淚啊，姐姐？唔係啊，小燕姐姐，件事唔係你諗得咁噶喎。我問下你啦，姐姐，你除咗你老公，你有冇第二啲男人先？你老實講啦。冇啊，我冇第二個男人噶。咁你走出去，你走出去同男人定係女人？你個焦慮症嗰個人咧，佢男人定女人嚟嘅？個焦慮症嗰個係男噶。我問你，姐姐，你佢焦慮咁，佢點解要揾你出去嘅？其實我都唔知佢點解要揾我，咁我又唔知佢身邊有幾多朋友，我就知道佢成日諗唔開啦，覺得好嚴重，咪我叫到我咪就係去同佢去咯，出去啦。我哋只係朋友關係嘅啫，冇其他關係。阿姐姐，你喊我仲喊過你啊，姐姐，你可唔可以咪喊啊？小燕姐姐，你唔知咁我老公，你唔知你諗呢件事。我難受過你喎，而家我難受過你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啊，姐姐，姐姐，我難受過你。你唔知噶嘛？後尾我老公佢又對我家暴啊，都打我啊，將我塊面都打腫咗。咁如果佢打腫咗你，我真係唔知你真係，我可唔可以睇下你對面啊？我邊度夠膽露面喎？我好犀利嘅咩？腫得？係啊，打腫咗，咁啲係2個月之前發生嘅事咯。佢就話要趕我出去，要同我嚟喎。我奶奶嗰啲葬禮佢都唔俾我過去啊！我心入邊就好委屈㗎，我都唔想嚟㗎嘛。唔係佢真係喊㗎喎，佢真係喊緊喎。如果咁樣，我聽到佢心震嘅。我就想話問下小燕姐姐，你點樣俾啲意見咯？我俾啲咩意見啊？咁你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我想問下你吓，你聽到係真哭，但係我唔知條點解咧，我又難受唔起嚟喎。講真嘅，真係嘅。你話叫我俾啲意見你，但係我俾啲意見唔好嘅喎。如果俾啲意見唔好嘅，你話點算呢？我想你俾啲好嘅意見。有人話青山綠水，話小丸冇同情心。我個女先得3歲，咁細個，我都唔想嚟㗎。我個仔啊讀緊大學咯，我想問下你啊，姐姐，我真係好想嗱，我俾啲意見你，但係你可唔可以唔好匿名上嚟？你可唔可以俾我睇下你個樣？咁又唔得㗎喎，我唔夠膽露面㗎，我唔露面㗎。你唔露面係咪？係啊。咁如果我勸你，嗱，有個姐姐佢連咗上嚟，我等下先俾我。其實我心白白聲嘅。倒數第一咪。我想問下你咧，你而家先知道你有個女咩？一老一少喺屋企，你仲夠膽同一個男人出去？人哋有病關你叉事啊？哭咩哭啊？我係可憐你家婆，可憐你個女。哇！你點啊？我唔想你同情我，你仲鬧返我轉頭。我依家遇到呢個，如果你係我妹啊，我周巴冚死你啊！咁我都唔係話我火滾啊！
請驗證原點。我去嗰時唔係我一個人單獨同佢去啊，仲有其他人一齊你去㗎。幾多人單獨同我去？明知個老公出差咗，有一個60幾歲嘅家婆，有一個3歲幾嘅小朋友，係咪要照顧啊？咁係要照顧㗎，咁我都唔知道我奶奶會發生咁嘅事。平時佢都好好㗎，真係你話男人嗰個男人比你奶奶同埋比你個女重要咯？咁我點知會發生呢啲咁嘅事情㗎？乜嘢都有意外嘅，點知？唔通真係要我24小時啊，全部都唔離開㗎，都冇可能㗎嘛？呢件事其實都唔係我造成嘅，你哋話係咪啊？直播間啲朋友們，係咪我造成嘅呢件事？如果你喺屋企嘅話，你奶奶有咩動靜嘅話，你嗱嗱聲打救護車，有機會救翻你奶奶。咁我之前都因為我奶奶身體都幾好㗎，又做過檢查，啲身體都冇咩事，咁我先至覺得冇問題。3歲佢而家先知道你有個照顧得女，之過嚟。前唔知道你有個女嘅，唔知道你有個奶奶嘅，就係識同男人出去，人哋有病關你咩事啫？佢冇朋友咩？仲係一個異性。咁呢個朋友啦，因為又同我幾好嘅，佢以前都有借過錢俾我噶嘛。咁佢依家有時我唔幫咩，真係。有病就睇醫生。啊姐姐啊，姐姐啊，你而家咧，你話你老公揼咗你一餐咧，你家婆咧個葬禮都唔俾你翻去係咪？係啊係啊係咁啊。啊姐姐啊，我想問下咧，你咧，你嗰個朋友咧，佢結咗婚未嘅？佢都有家庭噶。哦，佢仲有家庭嘅。嗯。佢有家庭，你都要跟住佢出去啊？你問下你呢個朋友幾時離婚好過啦吓？佢係嚟咗噶啦。佢就因為嚟咗唔遇咗嗰啲唔開心嘅事嚟咗嘅。即係佢嚟咗噶啦。係。咁你問下佢可唔可以同你成為終身伴侶咯？接受你咯，問下佢可唔可以接受你咧？係啊。我冇呢個打算噶喎，小姐姐，我咁嘅心入邊唔係咁諗噶。你係點諗嘅？唔係咁諗，但係你係咁做。咁我去嗰時，我唔係一個人去，佢仲有其他人嘅喎。我哋仲有其他人一齊去噶。冇可能嘅，姐姐，你不如你問下佢咧，能唔能夠接納你啦？問你嗰個焦慮症嗰個哥哥，如果接納你嘅話咧，你就喺你老公嗰度搬咗過去同佢一齊住啦。你拯救下佢啦。你拯救唔到你老公，你拯救佢啦。你嗰個平常心。你好，小燕姐姐，我想問你，唔得噶，唔得噶，小燕姐姐，我唔想啊！我個女先得3歲，我有家庭噶。姐姐，我上嚟幫你啊！我唔想嚟，我唔想嚟噶。姐姐，你聽唔聽人講啫？唔係你想唔想嚟嘅問題。姐姐，我問你，頭先你話你呢個男朋友曾經幫過你，佢以前借過錢俾你，所以今次佢有病呢，所以你義無反顧就去幫佢，係咪咁嘅意思，姐姐？係啊係啊。哦，好得啦，唔使講其他。好啦，當呢個哥哥第二日佢條鐵有問題，需要人幫嗰陣時，你又義無反顧去幫佢嗰條鐵咯喎，係咪姐姐？咁即係如果人冇人約嘅時候，你俾佢約，姐姐講白俾你聽啦，義無反顧，因為點解你俾佢約？因為佢曾經借過錢俾你。所以你義無反顧俾佢約，因為佢要約，佢冇人約，佢冇老婆，佢要約，所以我俾佢約，係咪咁，姐姐？梗係唔係咁樣噶啦？點解唔係咁啊？你諗到邊度去啊？點解唔係咁啊，姐姐？嗱，我同你講，一個男人出差，佢將個老母，你聽我講完先。你當我咩喎？你當我咩喎？你咁樣嚟講喎？當你咩嘢？我當你同嗰啲冇乜兩樣嘅啫，姐姐。心情都好亂嘅喎，好唔開心。點樣亂啊你？於是我就你唔好同我講呢啲嘢，姐姐。一個男人出差，將個老母同個女交俾你，你居然話嗰個男人借過錢俾我，我就要幫佢，仲要當時唔係淨係得你，有其他人。點解你要去咧？仲有一個3歲嘅，我唔講老人家，講個3歲小朋友，係未懂性㗎，你放低佢屋企，你有搞錯？你係咪阿媽嚟㗎？係啊，我唔知你，反正佢對我係有意思，但係我管住佢喎，我可以發誓你嗰個男㗎。朋友，我只係陪下佢㗎咋。你得啦，你唔係你想唔嚟就唔嚟，而家你老公一定要同你嚟。咁你老公咧，佢趕咗你出去，定係話俾次機會你，定係直情唔理你？
喂將我趕出去啦，佢就想同我嚟。咁樣好難唔㗎。係嗱，姐姐，你唔好講咁多啦，你老公一定會遞紙嘅。結婚兩個人嘅事，離婚一個人嘅事，唔到你話唔想㗎。你咁樣得唔得啊，姐姐？你咁樣得唔得？你約你老公上嚟，因為你有個3歲嘅小朋友嘅，你睇下咧，如果佢冇人照顧嘅，佢亦都好衰嘅個小朋友。你約你老公上嚟睇下，佢會唔會俾次機會你？唔係，小燕，我想問你我老公姐姐，上嚟傾啊。你話出軌肯定有㗎啦，我聽你把聲已經鬧支燉篤㗎啦，唔係講笑嘅。你比我仲姣啊！我都有姣嘅，小咁你燕佢比我哋幫我仲姣啊！勸下我老公咯，我就揾我老公。姐姐唔係我哋勸你老公，而家想問你一樣嘢，姐姐，而家你老公想同你嚟，佢俾唔俾你帶個女手？佢又唔俾我帶。梗係，但係你知唔知點解唔俾你帶？因為你比我仲姣，成個直播間知我姣，你比我仲姣。你係咪第二婚㗎？呢個老公係咪離過婚㗎？你係咪離過婚㗎？唔係啊，呢個唔係啊，係頭婚嚟㗎。因為我個仔都讀緊大學㗎啦。你係十足嘅惡女人，有異性就冇人性，就呢句説話應盡咗你啊！佢唔係借你哋呢啲咩人嚟㗎？咁樣嚟講我㗎噃。佢唔係借個錢俾你，佢唔係借到錢俾你，你係借到西俾佢，明白冇？你個西就借咗俾佢啊！講計劃，呢啲事情發生喎，你哋唔好咁樣嚟冤枉我喎。冇人性啊！有異性冇人性啊！抌低自己。冇啊！你哋唔好咁樣嚟冤枉我啊！冇咩冤枉啊！為咗個西啊！我同佢就係個朋友關係嚟㗎，你哋唔知啊？朋友咩？我都可以同你哋發誓㗎，因為你話要直播間你哋冤枉我啦，冤枉好人啊！你明俾？個信你啊！你話要直播間同埋小圓幫你，唔係啊哥哥啊喺你老公嗰個位置，你會唔會原諒你老公？我梗係會原諒我老公啦，呢啲意外嚟㗎嘛。意外，唔好講啦，姐姐，你將你老公連上嚟啊！我問清楚情況，我先至敢幫你。聽你單方面講，我唔敢幫你。嗱，我自己咧，我自己個人咧就咁諗嘅，哥哥，你唔係阿姐姐，你應該咧，你話你冇出軌係假㗎啦，講真嘅。絕對出軌。我相係信你冇啊！㗎，真嘅冇㗎，你哋都一個二個都唔信我講嘅嘢㗎喎。唔唔係我有個一個月嗰兩七千幾姐姐，你聯繫你老公上嚟啦，姐姐，將你老公連上嚟，我問清楚件事，我先敢幫你。聽你一面之前，我唔敢幫你。聽你咁講，我覺得你比我仲姣。我已經直播間成個直播間知我好姣㗎啦。四大哇！你邊個啊？你係咪阿坤嘅朋友係咪啊？你問個男仔係嘛？係啊。啊？你把聲咁熟嘅靚仔，你邊個？係咪你老公啊？佢哥哥，你係咪佢老婆啊？佢係咪你老婆？你自己就出去風流快活，抌低佢老媽幾廿四人，得個3歲嘅女啊，抌低屋企，你好意思講？唔好住，打電話俾你啊！姐姐，我幫直播間有個人叫我幫你問嘅，呢個男人係幾時借錢俾你嘅？係幾時借過錢俾你？咁啊半年前咯。係因咩原因借錢俾你？咩原因啊？係唔係我問你係公平有個匿名問你嘅，姐姐問你嘅，你講啦，要問清楚係乜嘢原因借錢俾你？佢話佢借錢俾你，你借個西俾佢。唔係，唔好住，姐姐係因咩原因佢借錢俾你？喂，你哋咁講，我係出邊有急用喎，我哋幫你都問清一件事㗎。唔係，姐姐，我幫你，我要問清楚係因咩原因？邊個啊？究竟你係唔係阿坤嘅朋友嚟㗎？你問邊個啊，姐姐？問下邊嗰個。姐姐，你係咪想人幫啫？而家你側邊個朋友，而家我問你啊。下邊個靚仔你識佢嘅咩？係咪啊？我係表現我係鐵漢啊！鐵漢啊！鐵漢邊識佢嘅鐵漢？我問個靚仔啊，個靚仔啦。唔係啊！我點鬼知佢係馬坤個朋友啫，戇居嘅。話唔係啊，小型嗰個鐵漢啊！唔係咧。唔係啊，咁我聽個把聲好熟㗎喎。姐姐，我問你答唔答人問題啫？人哋問你佢係因咩原因要借錢俾你？你咩原因要問佢借錢？你講啦，你講問題先答解決得到㗎。咩原因，姐姐？我就係話有急用啊嘛，咩原因？咩話？
你講咁明白㗎嘛？你唔講明白點幫你啊，姐姐？咁嗰個西壞咗，去睇西。你黐咗線㗎！咁你點解唔講啊？咁你點解唔講老實話？點樣幫你啊？咁我啊，唔好嘈，唔好嘈，唔好嘈。嗱，姐姐，我娘家嗰邊啊，我外家嗰度有事嘛，急用，咁啊，你外家咩事急用？借咯。你外家咩事急用？你外家冇人㗎，得你㗎。我講老實話咯喎，老實咁同你哋傾，你哋就但而家我同你講啊，姐姐，你外家係咪冇晒兄弟姊妹，冇晒人，一定要你幫？你咪咁多做咩？人哋嘅家事你要問咁多做咩？問咁清楚做乜嘢啊？喂，而家你嚟求助做乜嘢啊？姐，你咪矛盾㗎！你上嚟求助都係你嘅家事啦，你上嚟求助乜柒啫？而家將你嘅家事上嚟講乜柒啫？你而家，屌你真係唔想屌你話我爛啊！你咁樣啦，阿哥哥啊，姐姐啊。姐姐，你肯定係乜嘢㗎啦？你肯定有嘢瞞住嘅，你個好即係點講咧？狡狡猾猾嘅姐姐，你唔係一個好老實嘅女人嚟嘅。小月，佢俾我姣，俾我狡猾得多啊！我算老實㗎啦，我仲唔老實，我又冇出軌，又冇點喎。你冇出軌嘅，你叫你咁啊，我老落去問下公上嚟。我老公啦，願唔願意練啊？或者我打電話俾你，我先收線啦，一陣再上嚟練。哦，咁好啊。好啊！嗱，你等下連上嚟啊！如果係咁樣嘅，我今日得閒啊，姐姐，我今日得閒啊，我今日冇去上班啊。嗱，我等你幾分鐘啊！你連翻上嚟啊好好好。呢個姐姐緊緊地，講大話，乜嘢啊？不得了。講大話。你而家叫佢啊！你睇下點樣啊？你叫埋你老公睇下佢練唔練啊？講嘢都窒下窒下。或者你可以叫埋你呢個朋友焦慮症呢個朋友上嚟作證都得嘅。揾下佢先。小月，我都焦慮啊！我呢兩日隻手唔靚啊，好焦慮啊，所以今日休息啊。你幫下我，小月講埋咗。我都幫唔到你啊！咪焦慮咯，你咪去長城嗰度，有長城就唔會焦慮啊。天哥，我隻手唔靚啊，我焦慮啊，我隻手唔靚，所以今日休息啊。你有冇搽指甲油啊？我想小賢嗰度有啊，你有冇搽小賢嗰度指甲油啊？有個功能啊。心姐，有搽。小賢嗰度有啲特效啊，有特效功能啊。嗱，唔講呢個啦，嗱，如果呢個姐姐話佢等幾分鐘之後連翻上嚟咧，我連下一個。如果有人連嘅話咧，我再連翻佢好冇？好冇？我放你哋落去先嚇。